首先要感謝 Popchill 啦，咁連續第2年都頒發呢個獎俾我哋 Once Vintage。其實對我哋成個 Once Vintage 個品牌嘅拓展咧，都幫咗好大嘅作用，因為佢哋比較多嘅客戶啦，都係台灣嘅，咁變相咧，我哋就會多咗好多唔同嘅機會啦，去接觸到唔同嘅台灣客戶，令到我哋嘅商品喺台灣嘅市場個曝光率都大大咁樣增加咗嘅。咁其實 Popchill 入邊有好多好唔同嘅功能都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咁但係我個人而言啦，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個安心球鑑定呢個服務啦。咁始終客人去買一件好名貴嘅商品，其實都係想經過唔同嘅平台咧，特別 Popchill 呢個平台去買個安心啦。咁而佢哋亦都同唔同嘅鑑定機構做咗一啲合作咧，令到客人買得安心，我哋賣出去嘅產品我哋都買得放心嘅。咁作為商戶啦，咁其實呢個安心扣嘅鑑定服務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十分之喜歡用呢個嘅服務嘅，因為咧佢哋最大嘅特點咧係用咗人工再加AI 嘅一個技術啦，去做一個鑑定嘅，咁就確保我哋所有寄出嘅貨咧都係100% 嘅一個正品啦，萬無一失啦，咁客人都買得好放心。咁如果你仲係猶豫緊用唔用呢個平台，我會答你唔使猶豫啊，用啦，係啊，咁又易用又好用，同時間又真係都買到唔少嘅產品去台灣喎，仲諗啲咩啊？快啲用啦！用一句説話去形容 Popchill 嘅話咧，我會簡單幾個字啦，快靚正啦。我哋上載啲產品快，佢哋嘅平台亦都靚啦，好容易用，係啦，好簡潔。正就係佢哋嘅服務亦都好正，係啦，快靚正。